Boys Station 2嚟到最後一站，上一集已經有 Tyler 同 Clutch 率先 match up， 雖然配對唔成功，但佢哋都收到彼此嘅祝福。今集等緊我哋嘅有 Nailbond 大佬同 Stone 呢對歡喜冤家。佢都幾細心啊，幾細緻啊，佢都幾穩定，即係穩陣嘅。你又介唔介意佢曾經結過婚咧？結過婚我唔介意。嚟到今日終極配對嘅時候，想唔想真正行多一步，同阿 Stone 成為真正嘅戀人咧？好啊好啊，行多步咯。好快喎，答得我。呢個時候突然有工作人員行咗埋嚟，唔通發生咗啲咩事？我話你唔緊要，你坐翻低得㗎啦。其實有準備大結局啦嘅時候，好多嘢浮咗喺個腦度。係咪真係 match 啦？夾唔夾啦？相處如何啦？咁但係實質上真係話兩個獨處嘅時間其實真係唔多嘅。咁啊先嚟到嘅時候就唔知點解係一路就係真係唞唔到氣啊，想嘔啊，係無啦啦喊。我太認真去諗呢一段關係，我唔係完全冇感覺，但係純粹只不過就係唔想為咗個節目而我要去處理我嘅決定。歡迎歡迎。點啊？嗱，Stone，我都真係因為 Boys Station 2先認識你嘅，睇住你由開頭好收埋自己，然後都開始放開，講好多你嘅過往經歷啦，同阿 Nailbond pair up 咗翻嚟，你覺得你嘅轉變大唔大？即係我個經歷始終都太影響我。我努力咗。睇到大家睇到嘅，自從同你 pair up 咗啦，翻到嚟香港呢條階段啊，你哋嘅 dating 啊，其實你而家點睇佢咧？佢莫名地係一種成日俾我一種好暖男嘅感覺，我覺得好 take care 我係真嘅。我覺得由巴黎翻嚟拍咗2次地咧，其實對我嚟講係佢真係加咗好多分。邊個話要做呢樣嘢嘅？不如揾翻做嗰個人出嚟唱好冇？好似係你喎，唔識唱歌嘅人。咁咪好咯。我都好開心，佢好認真去諗呢個關係，因為其實我都係好認真，但係出價翻我前一段婚姻帶俾我嘅創傷，因為我一直都係一個比較傳統嘅人，我唔中意喺愛情上係去試，我唔想見翻啱啱分開嘅自己。不過記住，而家唔係叫你簽字結婚，係驚想唔想同佢去發掘繼續落嚟拍拖嘅關係。好啦，Stone同 Nailbond 啱啱咧都分別同你哋兩個私底下傾過偈嚟啦。咁啊，而家喺終極配對之前咧，不如俾翻時間你哋兩個自己向對方好坦然講翻你哋呢一刻感受係點？識咗你幾個月啦，我唔知講咩咯。睇下大家有冇機會再繼續深入了解下啦，咁樣係咯。穩陣其實係我理想人嚟嘅，最驚嗰啲拍拖突然間就話冇發生過事，突然間就散嗰啲咯。咁我覺得佢絕對唔係啲咁嘅人咯。佢可能一定係發生咗啲事，或者佢有咩問題，佢都會即刻坦誠講出嚟嘅。我相信所有嘢都有最好嘅安排，我會聽我自己個心嘅決定，而我都想大家都認真去再認識。喺呢刻，既然你哋兩個都分享咗對對方啲嘅感受，不如請 Nailbond 向前行。我準備好自己嘅答案㗎啦，我唔知佢準備好未。我覺得係幾好啊，好害羞啊！講完呢句嘢之後，因為我始終好難再 firm， 真係展開一個關係係真嘅。我盡量俾啲信心佢嘅，係咯。點樣俾啊？攬多啲佢。好啦，似乎決定權咧就喺阿Stone你嘅手上。
如果你真係諗清楚，想喺往後嘅日子同 Nelvin 真係喺埋一齊嘅話，請你向前行，行到佢身後。一急佢又變形㗎啦，俾啲耐性佢，等佢 ready 咯，就好似經營愛情咁咯。咁如何叫做真係確立一個鞏固一個關係？做我條仔，好啊，咁咯，確立咗咯。我會聽我自己個心嘅決定。Nelvin， 你可以擰轉身睇下 Stone 嘅答案。我感覺可能佢未 ready 咯，我覺得係咯。我覺得好冇面咯，因為搞到好似我溝佢咁。大家需平等㗎嘛呢啲嘢，我覺得。即係臨尾就好地地咁樣就走咗去，咁我就真係唔知點解。如果你問我有冇諗過 say yes 或者 say no， 最唔想嘅係我要為咗個節目而去 yes， 然後俾一個錯覺，咁唔係好事咯。少少唔開心咯，係有啲嬲咁樣咯。點解今次咁激動？之前嗰啲人其實係都從來都冇俾過希望你㗎嘛。但係今次係因為佢一路 keep 住個 signal 俾我，佢都係中意嘅。但係最後佢又唔係做啲咁嘅決定喎，咁我就覺得係咯，會好令人失望咯咁樣。如果你話問到我呢4 pair 嗱，其實有一 pair 就係唔同咗啦個組合。原本阿伊寶係同阿 Kendrick， 結果就同阿 Jusco。咁但係呢幾 pair 翻到嚟香港之後，我覺得都過咗成個幾月啦嚇。咁當中佢哋之間仲有好多嘅溝通啦。我覺得而家啲年青人嘅思想啦、諗法可以變得好快。最近同阿伊寶係順利嗎？都順利嘅，佢好熱情嘅對我。會唔會嚇怕咗你啊？我又唔會話特別怕，不過我未跟到佢嘅進度嘅，我覺得。今日係有啲緊張嘅，係啦，因為我唔知我個 decision 點樣 make 嘅，唉，好難講。Hello， 伊寶。Hello Vincent， 好開心啊！你今日呢個節目開始咧，你就揀 Kelvin 嘅，跟住喺巴黎中間咧就轉咗變 Kendrick， 翻到嚟你哋係唯一一 pair 個 dating 都未完成咧，就已經分開咗，然後咧又變咗 Jusco。你覺得其實你揀定咗未嘅咧？我覺得我自己揀定㗎啦。一開始係 Kelvin 啊嘛，咁我就知道佢唔會揀我啦。Kendrick 同佢係朋友嘅關係 ，Jusco 因為佢嘅出現，所以我先會想由假變做真，所以先同佢行埋一齊。係咪㗎？而家有幾多成係真啊？真嘅。我覺得佢對我係好主動同埋好熱心咯。佢咁樣對我有啲 surprise 嘅咁樣。上次我哋出完街啦，我就話我自己需要翻去思考下，我哋會點樣發展落去啦。咁以前咧都唔會講咁多自己嘅即係內心感受嘅，我通常都係遷就我自己中意嘅人咁樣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就多咗表達我自己嘅感覺。如果我嘅一個約會，我係帶佢去睇我自己細個成長嘅地方，我覺得咁樣係幾特別嘅。不過咁喎，你記唔記得你曾經講過好多次咧？你又中意啲大隻啲啦、粗眉啦、pat pat 大啦，佢都粗眉嘅有身材啦、眉毛濃密啦，跟住有啲肉地啦，腿粗 pat pat 大啦。其實佢好多特質咧，同你曾經講過你中意嘅類型咧，都幾唔同㗎喎。因為我自己都係只係揀一啲我自己可能外表上面中意嘅人，但係可能冇實質嘅溝通。咁但係我發覺我係好肯同佢講我自己有啲心底裏面嘅説話，佢又可以引導我講一啲心底裏嘅説話，咁令到我會覺得我同佢可以繼續深入去了解咁樣咯。不過我哋睇得出你嘅改變嘅。其實參加節目到而家，你嘅
髮型啦、你嘅體型啦，都有啲唔同咗。因為 Jusco 都好大原因係因為佢嘅，即係可能佢中意嘅類型咯，比較會為佢操大隻啲咁樣。你啱啱同我講話佢介意佢唔係我嘅理想型啦，但係我竟然係想同佢去有多啲溝通，咁所以我就想花多啲時間去更加了解對方，再去做下一步嘅決定咯。咁我係咪應該都俾個機會去嘗試下等佢咧？但我唔知要等幾耐啦。佢需要多啲時間，再睇遠啲嘅話，咁就俾時間佢啦。係啦 ，Jusco 醫保啱啱都分別同你哋傾過偈啦。咁係時候咧，交翻個時間俾你哋，向對方講下你自己呢一刻嘅真正感受。我開心啦，可以同你行到呢一度。我重視嘅係你成個人嘅，即係唔使理可能世俗嘅眼光，又或者個節目係點樣。我覺得你最緊要就剔你最舒服嘅一個選擇。如果你覺得你自己需要時間，你就同我講；如果你覺得唔 OK，你都可以同我講。之後無論發生咩事，你都同我講就 OK 啦。我喺呢度我都好想多謝你，因為我喺巴厘島嗰幾日拍攝咧，其實我自信有少少崩潰嘅。咁樣直到就係你同 Vinchy 講你係對我有意思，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大嘅勇氣。我覺得你為咗想去同我有一個發展，你有跨一個好大嘅步，同你可以傾到偈，即係可以同你講到我自己內心嘅説話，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救贖嚟嘅。好啦，各自分享完自己嘅心聲之後咧，咁啊請醫保準備，你向前行啊！真係要做一個決定嘅時候啦。咁你嘅決定係？我嘅決定係俾個機會佢，俾個機會自己。如果我重視一個人嘅話，我係就算好難嘅事，我都會去做嘅。結束關係嘅舉動係好困難，但係我冇後悔咁做。我認為咧，我應該要揀嘅，因為喺佢識咁多人嘅入邊，可能都係得我一個會俾佢可以敞開心扉咁樣。而我覺得我自己喺佢面前，我就會可以好放咁樣去做到自己。而我覺得應該係要珍惜呢一個關係。醫保咧，似乎準備就緒啦，決定權真係喺你手上 ，Jusco。如果你決定咗真係想同佢繼續發展，你就向前行；如果唔係，你就向另外一個方向走。我就寫咗本書俾你嘅。寫本書，快樂使用手冊。你有時覺得可能迷失，又或者覺得自己需要被愛嘅時候，有一種提醒。有諗過佢會有花心思去做一啲嘢，但我冇諗過佢會從我嘅內心世界去出發嘅。咁請大家睇下對方嘅決定係點樣。咁近嘅，其實好尷尬。好多謝你行呢一步啦。我覺得呢一刻嘅話，你係值得我去嘗試咯。我有啲嘢俾你嘅。OK， 係就係呢隻戒指。有個咁嘅儀式嘅死啦！我突然之間好大壓力，你覺得？呢個係用嚟紀念，係又或者去定義我哋嘅關係嘅。咁最後 Kelvin 同 Jason 係咪大家覺得一定會有懸念？兩個似乎咧就真係好 sweet 嘅，咁但係我諗差唔多呢個節目點解單身或者係自己有時
好多嘅枷鎖、好多嘅諗法，係咪真係可以全部擺低晒而接受對方咧？咁要等佢哋決定。歡迎嚟到你嘅回憶之房。有啲 surprise， 哇咁清秀嘅，你張相冇須嘅，上船有啲緊張咯。嗰日因為第一次見全部人啊嘛，第一日應該係 Kelvin、Ivan 同埋 Kurt。第一日已經圍繞緊呢3個人轉嘅咯。係啊，其實佢哋3個都係 draw 到 attention。最高票數嗰位朋友咧 ，Kelvin， 恭喜晒！覺得大家好俾面我啦，我都冇諗到自己會攞票王嘅。嗰2張相就係喺飛機上邊嘅。當其時對於 Jason 嘅感覺已經好好，我記得佢俾咗一個eye mask 我，咁我覺得哇好體貼，呢個人好識得去照顧人嘅，咁同埋同佢傾偈嗰陣咧係好舒服嘅。你哋喺巴厘島頭嘅嗰3日好似都冇乜 interaction 喎。咁我諗其實就係大家一齊參加呢個節目啦，我諗佢都係咁樣諗嘅，想俾個機會去認識其他人。我當時係有諗過同 Kelvin pair up 嘅，但係我都覺得應該要再同其他人傾下偈先至再決定。我係想再同 Ivan 有多啲 interaction 嘅，咁我其實好多嘢都揀咗佢咯嗰陣時。再望下之後嗰幾張相，次次都唔同。同阿 Kurt 一齊嘅時候係好開心咯，所有嘢都覺得好好玩咁樣咯。咁但係就到最尾俾我嘅感覺係好似有個細佬咁樣啦，即係多過係有少少拍拖嘅 feel 咁。即係我同 Jason 係盡在不言中啦，我都係。Hello Jason，I would love to know more about you and I would love to do all these things with you。I shall with you。呢張真係好樣衰，心動留言嗰個啊，收到3個、4個咩？你計漏咗邊個啊？冇計漏邊個，就係 Kelvin 嗰個啊嘛。佢嗰個留言係令我覺得最驚訝嘅。我記得佢聽到第4個錄音嗰陣咧，嗰個樣咧，我諗我唔會忘記㗎。佢即刻係 O 咗嘴 ，literally。我覺得依家睇翻啲相，覺得係一個好好嘅 memory。即係我覺得同 Jason 相處係一個好舒服嘅相處嚟㗎，唔使話特登去做好多嘅嘢。跟住我哋就翻咗嚟香港單對單嘅約會啦。你哋2個做緊咩啊？傾偈咯。肢體上做緊咩？肢體上行路咯。我記得我哋拖手係因為我好驚佢驚。其實我最記得喺海盜船上面啦。咁 Jason 見到我坐海盜船嗰陣有少少驚，佢跨過咗 Wallace 捉住咗我隻手。哇！唔得，呢個人好 sweet 啊，真係。咁多數咧都係我捉住人哋隻手去面對人哋嘅恐懼，好少有機會係有人好主動咁樣，仲要跨過另外一個人去捉住我隻手。Kelvin 係有少少難捉摸嘅，但搖擺不定，好飄忽咁樣咯。長遠嚟講，我覺得有啲攰嘅，可能有機會。即係我中意啲嘢清楚少少嘅。一路以嚟，佢哋2個俾人嘅感覺都係摸唔透嘅，日日未到真正嘅結局，都估唔到最終會點樣揀。好啦 ，Jason 同埋 Kelvin， 咁作為咧節目一路以嚟，你哋都可以話最受歡迎啦，亦都係票王啦。咁你哋呢一 pair 嘅結果咧，都可以話萬眾矚目。咁不過喺你哋做決定之前咧，你哋都應該有個機會向對方講講呢一刻嘅感受。我覺得拍呢個節目咧，同咗幾個人都相處咗啦。一路我覺得相處得最舒服嘅咧，就係同你做嘅所有嘢咯。即係我知道咧，你係唔中意好早就決定一樣嘢嘅人嚟嘅。咁所以係啊，無論以後個決定係點都好啦，我都會 OK 噶啦。其實我而家都未有一個好肯定嘅答案嘅，我覺得。即係經過咗上次去咗海洋公園嗰個 date 之後咧，我有少少諗緊，如果真係要決定拍拖啦咁樣。好多時候要喺度估佢點樣，或者睇住佢個狀態嚟做決定咁樣咧，我覺得可能會有啲吃力嘅。我好開心我參加咗呢個節目嘅，而喺呢個節目裏面咧，最開心嘅就係識到你。我亦都覺得同你嘅相處係最舒服嘅。我人都怪怪地，唔係咁容易揾到
咁 vibe 嘅人，咁所以我好開心識到你。喺海洋公園嗰日咧，佢拖住我隻手咧，我好想 say yes， 即刻想 say yes。如果你覺得呢一刻係 ready 啦，想同對方跨出呢個門口一齊開展新嘅一頁嘅話，就請你向前行。佢應該係一個唔係好識 say no 嘅人嚟嘅。呢一個 concern 係有 pop up 喺我個 mind 度。即係你會俾我感覺咧係，我諗唔到你究竟諗咩咯。咁又唔使個個識得欣賞嘅，你識得欣賞咪得咯。3，你會唔會想我哋最尾係 match？ 你覺得 label 重要咩？請大家揭開眼罩。哦 ，Kelvin 呢一個嘅係咩意思咧？請問，我好喜歡你嘅，朋友以上，但係戀人未滿。我覺得未去到拍拖嘅感覺。如果你都冇兩隻腳踏出呢個門口咧，其實你哋嘅配對係失敗嘅。不過，亦都似乎好似留有一個尾巴咁啊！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參與同埋做出咗而家呢個決定先，交翻時間俾你哋兩個啦。其實我同你個感受係都好相似嘅，我覺得就係硬係好似好好傾，但係又唔係好有拍拖啦嗰個感覺咯，我覺得。係啊，頭先嘅心情係試下咯咁樣咯。咁我覺得係我係想更加再去了解你多啲啦，認識你多啲啦，唔想踏出咗呢步，大家真係拍拖，然後但係其實大家唔係嗰個感覺，我覺得我自己會辜負咗你嘅對我嘅感覺咯。我都有諗過，其實佢係咪應該未 ready 咧咁樣，即係各種嘅原因令到我其實都覺得佢未 ready 嘅，諗咗好耐好耐。我想投 yes， 一直都想投 yes， 但係正如頭先所講，朋友以上啦，但係戀人未滿。呢個決定係好 Kelvin 嘅，其實真係硬係就以為估唔到佢咁樣咧。我覺得佢咁樣做咧，反而係俾我感覺佢係個人對感情睇得認真啲咯，就係唔好咁求其就衝咗去咁樣咯，係鬆一口氣多過好可惜咯。其實我以為係大家都 yes 咗咁樣啦。我咧咪之前咧喺巴黎咧咪買咗個禮物咁樣嘅，其實我一路都擺咗喺褲袋嘅，係咯。咁如果頭先係有 match up 到嘅，咁我就會送咗俾佢咁樣。咁不過最尾冇嘅都唔緊要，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啦。哇！我哋好齊人喎，似乎咧係個節目開始到而家啦。你哋12個仔仔，其實今日先係第一次咧喺香港一齊見到對方。咁所以我哋係咪應該飲杯慶祝下呢個咁特別嘅 moment 啊 ？Cheers！ 咁正話咧有2 pair 咧需要 match up 嘅咧，就睇咗好多佢哋嘅相啊。咁啊得佢哋回顧唔得嘅，我覺得跟住呢個環節咧係我哋一齊回顧先得。所以一齊講下，哇！呢2個月嚟參加 Boyscation 2有冇啲咩喜怒哀樂啊、甜酸苦辣啊？阿 Ivan 好似好多嘢講喎，望住我先。你今日成日未講嘢俾你講。我有個係好開心嘅經歷嘅，就係同阿 Laurie 係啊，我覺得俾節目組呃咗嘅。因為咧，佢講話咧係跳民族舞，係啦，我哋就以為係咧民族舞咯。我同阿 Laurie 嘅諗法都係咧，以為係會有條草裙喺度啦，跟住戴過嗰啲唔知民族嘢之後，就喺度咁樣搖嗰隻嚟。結果我哋 full dress 咯，變咗印尼神咯。係有5層嘅衫啦，咁然後佢仲要化埋啲妝啦，仲要化2撇鬚喺度啦，跟住畢生難忘之後嘅黑歷史。但係我同 Laurie 係玩得好開心嘅。喂，其實講起巴黎，你哋最難忘係邊一部分咧？
我覺得係同房咯。你講緊邊個？你做咗啲咩啊？唔係，等佢講。整體分房嗰個安排，即係其實大家都係自己揀噶嘛。即係你好讚賞嗰個遊戲。係啊，我哋咁多參賽者裏面，佢最體驗到分房嗰個 service 係有個安排幾咁好啊！得你有機會同唔同嘅人同個房喎，嗰個感受係咪特別深咧？定我應該問阿 Kurt 呢條問題？仲要係你生日嗰日嘅正日，我覺得能夠一個咁難忘嘅21歲，真係此生無憾。係啊，真係好深刻，21歲嗰日深刻到我真係一啲嘢都講唔出嚟咁咯。其實了解咗自己最多啦，我覺得，因為我一路都係唔識好決絕嘅一個人嚟嘅，我覺得想顧住呢個感受，又唔想 hurt 到另外一個人，咁最尾就好似大家都即係唔係好嘅收科咁樣咯。係咯，呢個其實係我學識，即係俾我學識大方做個決定係 OK 嘅，我覺得。其實我最深刻就係玩空中飛人，係因為同 Kelvin 玩定係因為空中飛人啊 Melbourne, where to go? Together, next. 得到佢嘅鼓勵，我先夠膽嘅。喂 ，Manton 呢度特別去提一提，佢今次真係特別尋日啊！由 Sydney 飛翻嚟，係淨係參與我哋嘅 finale 嘅。你講下感受啊！其實我覺得有啲唔好意思，你又冇同任何人 match 到翻嚟，其實又冇拍拖。係啊，係咯，蝕晒咯，蝕咗。唔蝕啦，我哋掛住你㗎嘛。唔係啊，呢個好好 experience 嚟嘅。咁其實我都冇做過呢啲咁嘅 TV production reality show。咁難得有機會咁跳出個 comfort zone，其實呢件好事嚟㗎。我都覺得好夢幻嘅一件事係，你係每一日真係揸乾揸淨，俾你撩晒所有你收埋咗好耐嘅嘢，然後喊完啦，然後跟住第二朝瞓醒，冇事啦，繼續揾仔，然後再喊揾仔，再喊揾仔，係咪精神分裂有幾日？真係有少少，即係等於我哋自己閨蜜都會講，哇搞唔掂啊，真係搞唔掂。第二日就要即刻開心翻埋啦，開心翻埋嚟，幫你 day two 一個幾好嘅訓練啊，尤其你哋會做舞台劇，所以即係真係覺得嗰個經歷好特別。經歷咗2個月，即係整體嘅拍攝啦。我最大嘅一個領悟啦，就係 so called 愛自己呢件事。原來真係你愛自己嘅情況底下，人哋係 feel 到你係一個好嘅狀態之自然，就會得到你自己，起碼心境上係大家啱同步嘅人。其實我唔係第一次參加呢啲dating 節目啦，我就係因為透過嗰個拍攝嗰個節目同埋之後嘅嘢，我對自己認識加深咗，所以呢個其實係我會參加即係呢個節目嘅其中一個原因。咁我亦都因為咁樣而睇到好多自己嘅盲點，睇到自己好多嘅不足。因為我哋每個人其實我哋都有一啲盲點，我哋係現實生活我哋自己只係自己生活嘅話，局限咗我哋睇唔到。就算 even 我喺阿 Kurt 身上，我都會睇到，就算佢好年輕，但係佢都有一啲我冇嘅嘢，我睇唔到嘅嘢，或者係我而家呢個年紀已經失去咗嘅嘢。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俾到我一個即係好有意義咯。參加咗呢個節目。講起 Jusco 咧，我都要特別講緊 Jusco 就係其實你係令我擔心嘅其中一位仔仔嚟嘅。大家知你嘅性格啦，同埋你又識得好多嘅朋友，我驚你又係變咗友誼先生咁，同埋揾新嘅對象俾你真係好難，因為差唔多你都識晒啦，好難 surprise 佢啊。咁所以而家睇翻，估唔到喺巴厘島你係唯一一個落單嘅，冇同任何人發生過任何感情或者 dating， 竟然最後係成功同醫保 match up 到，恭喜晒你哋！我哋一齊恭喜佢哋呢 pair 好唔好啊？恭喜晒！之後嘅相處，我覺得我嘅取態咧就會係兩個人嘅磨合啦，因為互相雙方嘅溝通係非常之重要，係一段健康嘅關係。我又冇話太大唔開心或者點樣嘅，想同 Ebo 講嘅係，如果 Jusco 恰你要話俾我聽。咁身為一個 member 去揀參加呢個 show， 我覺得都想俾多啲人認識我哋相對地少嘅族群係點樣運作啦。可能外界有好多人覺得我哋好亂啦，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普通人咯。我哋都只係想追求自己想要嘅嘢嚟嘅。其實喺呢個節目入邊，我得到最大嘅得着係我勇敢多咗好多去梳理自己嘅情緒。我係重拾咗愛情呢一個感覺嘅。其實我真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嚟嘅，但係我覺得喺呢個節目之後，我其實係勇敢地外向咗好多。以前都係一個喺人哋身上面去索求愛、索求安全感嘅人，去到呢個節目俾我有一個實戰嘅可能去做一個付出愛嘅人。咁我好享受呢段關係，我都好享受一個咁樣付出嘅自己。
嗱，而家認真咧，同你哋玩我哋呢一 part 最後嘅遊戲啦。係啊，呢個先係真嘅。又要 send message 啊？係，大家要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嘅。咁咧，12個人個個都有唔同嘅性格，個個都咁受歡迎。究竟我哋12個仔仔裏邊咧，邊個可以得到一個 Mr. Friendly 嘅殊榮咧 ？Mr. Friendly 係啦，邊一個值得係叫做 Mr. Friendly 咧？就 send 俾我 ，send 一個人名俾我。我哋 Boyscation 2今次嘅 Mr. Friendly 嘅得主咧就係 Laurie 嘅。恭喜晒，你可以過嚟領獎啊！係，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你有個獎啊！媽咪，我至少獲得咗少少嘢。唔係啊，係得你有獎㗎咋，佢哋都冇啊！呢個即係個榮譽仲大過 pair up 到啊！你我要仔啊！你要仔啊！好，飲杯 ，Cheers！身為一個同性戀者，身為一個基，其實已經係小眾，已經要面對好多壓力，喺生活上面有好多嘅困難。喺香港做一個同性戀者，做一個基更加難，係有好多包袱啊，唔可以咁 open 講咁多。而如果屋企人唔支持，就更加難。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喺 Finale 今日，我哋咁多個仔仔，無論佢 pair up 成唔成功，最緊要係可以揾到身邊最重要，即係屋企人出嚟支持。俾觀眾睇到，亦都睇到好溫馨、好 warm 嘅一面，其實都可能會令到即係仲未 come out 或者一啲基嘅觀眾有啲得着咯。我家姐。Hello， 大家好。Hello， 歡迎晒，歡迎咁多位，歡迎大家咧嚟臨參加我哋今日 Boyscation 2嘅 Finale。咁其實呢個節目咧，我真係本住想令到更多朋友啦，去認識身為一個 member， 我哋嘅內心世界係點，我哋經歷好多嘢嘅心路歷程，甚至乎點樣同另外一半去維繫一段 gay relationship， 其實都係好多學問。所以就搞咗呢個嘅 dating show。咁當然啦，亦都要好多謝12位仔仔咁積極投入去參與，咁肯付出你哋所有嘅心聲。今日嚟到 Finale 咧，我知道大家都帶咗你哋身邊嘅親友嚟到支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今日嘅嚟到。Cheers！ 好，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咧？12個仔仔喺度啦，咁點解仲有張吉嘅台同埋有啲吉嘅凳咧？咁小弟今日咧都覺得係一個咁隆重嘅日子，我都邀請咗我身邊最 close 嘅屋企人嚟嘅。咁咧包括有我爸爸啦、Santa 啦、我先生 Kevin 啦，同埋我妹妹 Ava。原來仲有我隻狗仔 Zero 喎。咁不如先同呢邊傾下偈啊！阿藍爸爸係咪一開始都好 open 接受咧 ？Jusco 咧，佢細個嗰陣時話俾我聽唔中意女人，我當時咧個心咧好難過，即係好似我唔知係做錯咗咩事，尤其是我哋啲圍村人咧係好抗拒呢樣嘢嘅。到而家過咗咁耐，個心態漸漸改變咗。原來你愛嗰個人，你唔係一定要佢去跟你個方法去走。其實做父母嘅，自己嘅小朋友開心，咁我就已經係心滿意足。所以我而家就已經係好接受佢咁樣。由我10幾歲對我自己嘅性向有認知嘅時候，我就對我爸爸會唔會接受係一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恐懼嚟。因為我哋其實喺社會入邊，我哋已經係一個少數族群，其他人都唔敢講，或者佢哋職場根本上就唔可以面對啲職場嘅人。如果我哋連我哋嘅家人都唔支持我哋，其實我哋嘅心理壓力會好大咯。但係如果有咗屋企人嘅支持嘅話，其實我就覺得呢樣嘢已經可以俾到一個好大嘅勇氣，我哋去勇敢去愛，做翻我哋自己咁樣咯。佢小朋友嗰陣時咧，我冇好好照顧佢，我而家想同佢講一句。對唔住。
其實冇覺得佢對唔住我嘅，因為佢生我嘅時候都係好細個、好年青，咁佢有佢自己應該嘅生活，咁佢係好努力咁樣揾錢，雖然佢唔可以照顧到我，唔喺我身邊，但係佢都好盡佢嘅責任。咁當然加埋我嫲嫲，其實係我唔會覺得因為我冇媽咪，所以而我覺得感到難過，因為我由細到大我都好多愛喺我身邊。即係我上一個參加嘅 dating show，咁我出現嘅係我嫲嫲啦。喺今次我問佢會唔會嚟參加嘅時候，佢同我講話，因為而家嫲嫲唔喺度啦，都係到我㗎啦。我都想同爸爸講翻一聲，雖然我哋唔係喺呢個社會地位好叻啊，或者好有錢或者啲咩，但係你喺我心目中，你都係一個好強壯嘅人咯。咁呢樣嘢係令到我覺得好有安全感嘅，由細到大。咁所以我喺呢度都好多謝我爸爸同埋，即係我都好愛你。我係覺得 Josco 爸爸係有啲似以前我嘅爸爸咁樣，都係會覺得要傳宗接代，因為其實我都算係嫡孫嚟嘅，argue過好多次啦，嘗試去令到理解啦，又或者用咗好多時間去令到佢慢慢接受呢一樣嘢咯。我嗰陣時問咗我媽咪一個問題，你會唔會覺得如果我係 member 就會唔想要我做仔啊？咁我阿媽就話：梗唔會啦，咁你都係我個仔嚟㗎嘛，即係你都係我生出嚟㗎嘛，咁樣。中意男仔係一個好天性嘅嘢嚟。我唔知有幾多個親戚會睇呢個節目，但係大家唔可以話我媽咪冇教到仔，然之後個仔先至會係中意男仔咁樣。我哋同行 Alongside 係2023年新成立嘅社會企業。我哋係香港首個專注服務性別小眾嘅一站式生死服務平台。我哋因為見到喺香港現存嘅法律框架，性別小眾無論係社會啦同埋制度上都遭受好多歧視。最基本就係因為同性婚姻未得到認可，咁所以令到佢哋人生嘅唔同嘅階段都遭受到不必要嘅困難同埋障礙。其實離世後亦都一樣。我哋期望每一個客人嚟到，無論係因為喪親喪偶，想有一個喪葬嘅支援服務或者心理嘅輔導，又或者想提早對後事作出安排，我哋都可以提供一個一站式同埋性別小眾友善嘅服務嘅環境同埋服務供應者去幫到佢哋。醫保同埋 Eva。你哋相差唔係好多4年啊！哦，4年。哦，嗱，細佬細過你4年啦。咁係咪你好早已經知道佢嘅性取向？今日係第一次正式咁樣去話俾我聽，即係透過 invite 我嚟呢一個節目咁樣嘅。咁但係佢之前有冇話俾你聽佢參加咗呢個節目？有嘅，喺佢臨飛之前嗰晚，佢有同我講嘅。即係其實決定咗先話俾你聽。係啦，媽媽一路都一開頭都應該唔係好接受嗰啲嚟嘅，咁但係我一路有滲俾佢聽嘅，其實係。因為都好詫異啦，可以同家姐去行到呢一步，因為咁多年嚟都冇講過嘅嘢，都對我嚟講一個釋懷嚟嘅。對於我嚟講，其實我都係好 open 嘅。當你中意一個人嘅時候，咁其實都冇分話係男定係女。咁我自己其實都有同女仔拍過拖，咁亦都有試過同男仔拍過拖嘅。咁所以可能你哋即係互相更加明白對方啦。係啦，但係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大家都唔知嘅。咁就直到大學嘅時候先至，由細到大都係有好多嘢就係都係問咗我先。咁啊都包括咗呢一個節目咧，喺參加嘅時候，其實佢都有好擔心好多嘢嘅，就係話會唔會啲親戚朋友啊見到之後就會唔知點樣諗。咁我就有同佢講，我就話最緊要做一啲你開心嘅嘢，就係放開啲咯，係唔好咁拘謹。咁要為咗自己去生活。咁我都好支持佢去參加呢一個節目。其實我有一樣嘢我係好想同我哥講嘅，咁我其實好想多謝佢，有佢陪我長大，係一件好開心嘅一件事。好啦 ，Anthony 係。你介紹定我介紹啊？你介紹啦，雖然我都識。我好朋友啦 ，Elsa， 我哋成日老婆老公相稱嘅。我同 Elsa 認識咧係耐過晒呢度所有人，包括我先生。你都知道好多嘅嘢，你又知道 Anthony 好多嘅嘢。其實我哋都算係好，亦都係10幾年以上嘅朋友。係。咁啊，多謝你啦！就你係住深圳嘅，都特別又嚟香港。有冇啲咩特別想講翻一啲説話送俾阿 Anthony 啊？我好開心啊 ！Anthony 係我好朋友啦，佢最後都完成咗呢個新挑戰，加油！多謝啊！盡在不言中咁喎。係啊。好啦，咁啊，大家都中意飲酒嘅話，就用以酒代替説話。咁啦，我哋繼續咧就傾偈。
阿 Stone 同埋 Venus 點支持阿 Stone 啊？其實呢幾年入邊，阿 Stone 都經歷咗好多啦。咁其實最緊要就係最大轉變就係佢經歷咗佢一段婚姻。咁其實我好開心見到佢而家有呢個轉變嘅，因為佢以前淨係望住一個人圍住佢轉，好似冇咗自己咁樣。而家嘅佢係好有目標，甚至乎佢參加咗呢個節目，我都好戥佢開心嘅。我就比較單純，純粹只係想大家睇完覺得其實我哋都係普通人，你哋會有嘅男女嘅婚姻啦，就算合咗來不合咗去啦，大家我哋所有經歷上嘅嘢，其實多數都係一樣。不過唔係個個都咁好彩，有至親嘅人 support。Tyler 係咁啊，其實你親友係嚟咗嘅，你媽咪喺度嘅，咁喺鏡頭以外啦，咁不如都俾個機會你同佢講幾句啊。其實都掙扎咗好耐嘅，咁因為一開始我哋參加節目係自把自為咁樣，咁其實一直都冇同佢講我有參與呢個節目。其實說服媽媽過嚟參加我哋嘅大結局咧，其實係幾日前嘅決定嚟嘅啫。上一次同 Kurt 約會完咗之後，我覺得我喺個節目入邊都成長咗好多，而呢一個成長嘅片段咧，我唔想我媽咪錯過。我知我媽其實都好擔心我參加呢個節目會有啲負面嘅影響啦對我，但係我想同佢講就係相信你個仔咁多年做嘅決定應該冇令你失望過嘅，咁我都會好好生活，令你自豪嘅。係啊，我都愛你。即係我諗翻起咧，我後生嘅時候，我知道自己性取向，但我唔敢同屋企人講，我唔敢同爸爸講，我驚佢會唔中意或者唔接受。到咁多年之後，睇住佢嘅諗法一路轉變，佢接受我另外一半之餘，支持我結婚，而家支持我做呢個節目，仲肯行出嚟喺 finale 講一番嘅分享。黃義志從細咧就好有表演欲，就叫兩個妹妹，佢個堂細妹啦就做香港小姐，佢咧就做 MC。我都扮埋佳麗。係啦，你都係佳麗，但係又係司儀，仲要係冠軍嗰個。我最冠軍咁啊，當然啦，我後邊大個咗啦，佢個取向啦，咁我同佢媽咪都非常之了解，咁啊，今日佢能夠行到呢一步，我都對佢開心啊！能夠有自己嘅事業，有自己嘅理想。咁我覺得我爸爸做到呢一樣嘢，我亦都好 proud of 佢。咁我希望佢都會 proud of 我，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 project。希望呢個咁嘅 project 又會影響到某些人嘅諗法咯。我會覺得係我哋唔係一啲乜嘢嘅小眾嘅，我唔想稱之為自己小眾。我哋都係一個咪就係人類啫嘛。同樣地，你同屋企人嘅關係都係，咁我都仍然係你嘅仔，我都仍然係你個女嘅，我唔會因為我有個性取向而我改變咗噶嘛。咁我希望佢哋睇完呢個節目之後，佢哋會學識，如果真係有一啲機會嚟到嘅時候，佢哋要勇於去爭取同埋表達，你先可以有你嘅幸福。我覺得愛呢樣嘢係唔應該咁多框框嘅。中意男仔咪中意男仔咯。我成日覺得咧，你 come 唔 come out 真係唔重要嘅，最緊要係佢哋可以去接納佢哋自己。好想話俾大家聽，無論你係 gay， 你係 what colour of your skin is，you can shine，you can be yourself。我哋其實唔係同其他人有好大嘅 difference 咯，有多啲 visibility，咁佢哋少啲 fear 咯。對我係 member 嘅身份嚟講咧，我覺得我肯定咗好多。我好開心嚟到呢個節目。若干年之後，我自己應該都係會好 proud of 咁樣講翻呢樣嘢出嚟。我嗰陣時玩過，你覺得好正，你有冇玩過啊？